到底點解我認為超慢跑對於改善健康唔一定係一個好嘅運動？事實上當中有3個潛在嘅風險，我哋一定要了解。如果唔了解呢3點嘅話，我哋就盲目咁樣進行超慢跑。你發覺唔單止對於改善健康冇幫助之餘，反而仲搞到傷膝又傷腰。Hello， 你好，我係 Benny，Fit Achieve 創辦人。最近喺進行一啲新陳代謝健康重啟課程嘅諮詢電話入邊，我發現到越嚟越多人會進行超慢跑嘅呢一種運動。而佢哋會選擇進行超慢跑嘅原因，往往都係因為身體開始出現一啲慢性嘅疼痛，譬如話肩頸痛、腰痛或者膝痛嘅影響。同時亦都伴隨住一啲三高、糖尿病、高膽固醇或者脂肪肝等等慢性健康問題嘅困擾。所以佢哋知道要進行運動去改善。所以希望可以通過超慢跑嚟做到呢一點。的確我自己非常之主張，我哋必須要通過運動去改善健康。而運動呢一點，亦都係我哋點樣通過健康重啟流程嚟幫助我哋好多學生一次過減走肚腩、擺脫身體慢性疼痛同埋扭轉健康狀況嘅關鍵因素嚟嘅。但係即使係咁樣，我自己都唔係太過認同超慢跑嘅呢種做法。因為喺我自身過去超過10年喺大量學習研究人體運動相關嘅知識過程入邊，我發現到超慢跑往往會伴隨住3個潛在嘅風險。所以呢種方式並唔係適合於大多數人去做。喺講到呢3個潛在風險之前，首先我哋想翻一個更加根本嘅問題先。就我哋身體點解會出現各種唔同慢性疼痛，同埋點解我哋身體健康狀況會下降呢？關鍵就係啦，我哋身體入邊一個叫做肌筋膜系統嘅組織出現生鏽嘅狀況，而令到身體產生一連串嘅健康衰退連鎖反應。關於肌筋膜系統係啲咩，同埋呢個健康衰退連鎖反應又係啲咩呢？我過去拍嗰個好詳細嘅教學影片嘅，你可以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一條連結去索取呢個教學，入邊我會更加詳細同你講解到。但喺度先同你簡單去解釋下嘅。首先啦，我哋人一個正常嘅情況之下，就會好似呢張圖咁樣嘅。綠色呢啲線真係代表我哋嘅肌筋膜系統。正常情況之下，佢哋係充滿彈性同埋充滿力量嚟協助我哋撐起個人嘅，亦即係維持一個良好直立嘅人體結構。但係當我哋綠色呢啲線咧出現生鏽，亦即係唔健康嘅情況之下，就會變到好似右邊呢張圖咁樣嘅，變咗紅色啦，亦即係代表佢係缺乏彈性，咁就好似打晒棘啊攬埋一嚿咁樣嘅。同時佢亦都係變得缺乏力量嚟維持我哋良好嘅身體結構，成個人就會好似向下縮埋咗一嚿嘅。最常見嘅例子就係一啲圓肩駝背或者凸小腹等等嘅問題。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往往都會導致我哋好多一啲肩頸膊痛、腰痛或者膝頭哥痛等等嘅一啲疼痛症狀。與此同時喺腹部呢個地方咧，亦都會反映我哋入邊嘅內臟全部都係因為我哋身體呢個結構向下壓縮啊嘛，所以亦都會導致我哋入邊嘅內臟一齊向下壓迫嘅。從而就會導致佢哋好似缺乏一個良好嘅空間生存咁樣。自然咧，當佢哋缺乏良好空間生存啊嘛，佢哋嘅功能就會慢慢開始下降啦。因而就會造成好多一啲三高或者脂肪肝等等嘅慢性健康問題。當我哋了解咗呢個關鍵因素之後，接下嚟我哋要進一步了解。當我哋身體嘅肌筋膜系統出現生鏽，亦真係唔健康嗰陣，我哋身體嘅結構就會變得唔理想。呢個時候會直接反映到我哋身體會缺乏咗3個好重點嘅動作功能。首先第一個就係啦，通過我哋 pat pat 嘅力量嚟協助我哋行路或者跑步嗰陣向前蹬嘅能力。正常情況之下，我哋每一步咧係會通過 pat pat 力量向前蹬嘅。呢個就係第一個會失去咗。第二點就係啦，我哋胸椎旋轉嘅能力。而第3個所缺乏嘅功能就係我哋行路或者跑步嘅時候，通過我哋 pat pat 同埋胸椎旋轉呢個整合結構能力，向後行或者向前行都係同樣道理嘅。正常情況之下，我哋行路或者跑步都好啦。我哋每當移動嘅過程入邊，我哋會伴隨住，譬如話而家右邊隻腳 pat pat 向前蹬，伴隨住胸椎向左旋轉。相反啦，我左邊隻腳 pat pat 向前蹬，伴隨住胸椎向右旋轉。正常情況之下，我哋上下身係有咁嘅連動嘅能力嘅。但係當我哋肌筋膜系統生鏽、人體嘅結構變得唔理想嗰陣咧，呢個能力亦都會去變差嘅。所以喺接下嚟同你講到超慢跑當中嘅3個潛在風險嘅過程入邊，首先我哋簡單先緊記住啱啱所講呢3點嘅，亦即係話，如果你身體係受到一啲長期慢性疼痛嘅困擾，或者係會出現一啲類似三高或者脂肪肝等等慢性健康問題嗰陣，會好直接反映到我哋身體已經慢慢失去咗3個好重點嘅動作功能。首先第一個就係啦，通過我哋 pat pat 向前蹬嘅能力。第二個就係我哋胸椎旋轉嘅呢個能力。
咁第三個就係啦，我哋喺移動嘅過程入邊，譬如行路、跑步嗰陣，我哋上下身一個連動嘅功能，咁就會去慢慢失去咗啦。咁所以當我哋了解咗呢一點之後，咁接下嚟我哋要進一步講一講超慢跑到底有邊3個潛在嘅風險。咁首先第一點就係啦，咁當我哋進行超慢跑嗰陣，注意啦，咁我知道有好多唔同超慢跑嘅門派啦。咁但係喺度我哋所講嘅就係我哋大多數人而家喺 YouTube 上邊所見到嘅方式，咁就喺原地進行呢種超慢跑嘅方式啦。咁當中嘅問題就係記唔記得我哋啱啱講過嘅？當我哋正常跑步或者行路嗰陣啦，咁我哋會通過 pat pat 力量，佢應該一個咁樣向前推進嘅能力嘅。正常應該 pat pat 功能係咁樣向前推進身體。咁但係當我哋原地咁樣跑步嗰陣咧，我哋 pat pat 呢個能力咁就係非常之少咁樣使用到嘅。咁但係相反啦，我哋大髀前側力量咧就會不斷過分咁樣使用。咁但係我哋要知道啦，我哋正常大腿前側同埋 pat pat呢兩邊嘅力量應該係保持平衡嘅情況之下，亦即係前後嘅力量應該係一致咧，咁先至可以保護到我哋膝頭哥。咁但係我哋大多數人點解會膝頭哥痛？其中一個因素就係因為啦，我哋前邊嘅力量係過分使用，咁後邊嘅力量係缺乏使用嘅。咁久而久之咧，就會不斷拉扯到我哋膝頭哥，因而會產生膝痛嘅問題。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再不斷咁樣進行超慢跑嘅話咧，咁自然我哋會進一步更加加強咗大髀力量，但係 pat pat 力量亦都係越嚟越少使用嘅。咁久而久之咧，對我哋膝頭哥亦都會產生好大嘅壓力。咁第二點潛在嘅風險就係啦，咁我哋正如啱啱講到啦，當我哋身體會產生啲長期嘅疼痛或者健康嘅狀況會下降，咁好大程度真係反映我哋肌筋膜系統變得唔健康。咁而我哋肌筋膜系統變得唔健康，咁亦都好直接反映我哋身體嘅功能係缺乏咗胸椎旋轉呢個能力。咁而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再進行咁樣原地跑動嗰陣咧，其實係更加難使用到我哋胸椎旋轉呢個能力。咁久而久之咧，我哋知道啦，胸椎唔識轉動嗰陣，身體好聰明嘅，一定會借助其他地方去轉動。咁最常見就係胸椎唔識轉，咁每一步跑嘅時候咧，會不斷類似咁樣扭腰嘅動作嘅。咁或者就係每一步會類似咁樣扭膝頭哥啦，或者係夾膝頭哥咁樣先至可以跑到嘅。咁當然啦，喺度比較難示範到呢啲不良嘅動作嘅。咁特別係啦，我每當咁樣去嘗試呢啲唔好動作嘅時候咧，其實係會對身體造成一定嘅傷害㗎。咁所以啦，記得如果你中意我影片嘅話，一定要 like 咗佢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睇嘅。咁所以我哋翻嚟啦，當我哋胸椎唔識轉嗰陣，咁就會大量使用咗我哋腰嘅轉動同埋膝頭哥扭動嘅動作。咁久而久之咧，就會造成我哋腰椎同埋膝頭哥嘅勞損。咁呢個就係第二個潛在嘅風險。咁最後第三個潛在風險就係記唔記得我哋一開始講到嘅，我哋身體會缺乏嘅第三個功能就係上下身嘅連動能力。亦即係話啦，當我向前行或者跑步嗰陣，正常嚟講，我而家右腳嘅 pat pat 向前蹬嗰陣，一定會伴隨住胸椎向左旋轉。咁相反啦，我左腳嘅 pat pat 向前蹬嗰陣，會伴隨住胸椎向右旋轉嘅。咁其中就會關係到我哋身體一條叫做功能線嘅肌筋膜線啦。記唔記得我哋啱啱講到咧，身體入邊就好似有好多呢啲綠色嘅線咁樣噶嘛？咁你可以想象我哋身體入邊就有好多條類似咁樣嘅橡筋帶嘅。咁其中一條就會咁樣打斜連接我哋身體嘅上下。咁當佢正常運作嗰陣，咁就會類似咁樣。當我左腳喺前邊，胸椎向左旋轉嗰陣，呢條打斜嘅線會相對咁樣縮短嘅。咁但係當我向前踏一步嗰陣，佢就會拉長啦。咁然之後我再左腳踏翻嚟前邊，又會縮短。再向前踏嗰陣又會拉長，咁所以正常情況之下咧，當我哋向前移動嗰陣，我哋呢條線會不斷伸長、縮短、伸長、縮短，咁呢個咧先係佢應該要有嘅功能嚟嘅。咁但係當我哋啦不斷咁樣進行原地去超慢跑嗰陣，咁正正就會缺乏咗使用呢一個伸長縮短嘅能力。咁久而久之咧，佢就會不斷去退化嘅。咁當中我哋呢條線去退化咧，亦都會造成我哋肌筋膜系統生鏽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嚟。咁以上就係超慢跑嘅3個潛在風險。咁最後我相信聰明嘅你一定會問啦，阿 Benny 啊，咁我唔原地跑，我向前跑咪得咯？咁
咁但係注意啦，首先我非常之贊同跑步帶俾我哋身體嘅好處，而且我都係非常之鼓勵我哋要通過運動去提升我哋健康嘅狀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嚟嘅。咁但係當中嘅關鍵就係啦，我哋今日要做唔係一味點樣盲目做多啲運動，或者一味咁樣盲目去跑多啲步，而係我哋應該要優先處理翻我哋身體結構變得唔理想呢個問題。我哋要處理肌筋膜系統生鏽嘅呢個狀況，同埋去鍛鍊翻我哋身體原本應該有嘅動作功能，包括啱啱所講到啦，我哋通過 pat pat 向前蹬嘅能力，同埋胸椎旋轉嘅能力，咁亦都係更加重要嘅。我哋喺跑步過程入邊，我哋上下身連動嘅呢個功能，我哋應該要優先去鍛鍊翻佢之後咧，咁先至再去進行各種唔同嘅運動，包括跑步啦。咁呢個時候先至可以真正做到運動帶俾我哋身體唔同嘅健康好處。如果唔係嘅話咧，結果你發現啦，運動之後對於健康冇咩太大改善之餘，反而仲搞到一身傷。咁所以最後我哋到底點樣鍛鍊翻身體呢啲嘅動作功能？咁其實我自己過去拍過好多唔同嘅教學影片，入邊都會分享到唔同嘅一啲基礎動作。我會將呢啲影片製作咗一個播放清單，放喺落邊描述欄入邊，咁你等陣可以睇翻。咁但係如果想進一步通過我哋1對1嘅協助嚟幫助你設計獨一無二嘅健康重啟流程，帶領住你一步一步最根本咁樣一次過減走肚腩，擺脱身體慢性疼痛同埋扭轉健康狀況。咁你可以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2條連結，去預約一個免費嘅電話諮詢時間。咁我哋健康顧問團隊會打俾你，去進一步咁詳細了解你目前嘅身體狀況，咁睇下我哋健康重啟流程嘅課程係咪適合你。咁與此同時，你而家可以睇睇呢段影片，咁入邊會同你分享到點解一個真正有效擺脱腰痛嘅方法係應該可以同時幫助我哋減走肚腩。咁呢段影片入邊亦都用唔同嘅角度同你講解到身體嘅結構，我相信對於你幫助你建構更加完整健康嘅認知係非常之有幫助。